好，今日整啲味咧就好啱大家食嘅。Helen 同 Michael 一定要學，點解呢？佢除咗可以做餸咧，佢本身已經係一個好有營養嘅一餐嚟嘅。佢嘅材料咧就係薯仔粒同埋牛肉粒，主要呢兩樣嘢係好好味嘅，係媽咪整嘅。OK，咁媽咪而家教咗我，咁咧我哋而家示範點樣整。材料咧你要買薯仔，你大概一餐係細個嘅一個或者大個嘅半個，你自己數下。譬如你要整午餐嘅，咁你就買足夠嘅薯仔咯。如果你要整俾人食嘅，好似 Helen 咁整俾成個 house 15個人食嘅，咁你要數下數啱佢。OK， 牛肉媽咪咧就買呢啲一條條嗰啲容易切啲，因為應該切粒噶嘛。OK， 咁我諗咁樣一包食4-5餐啦。OK。如果你有15個人，咁咪要買3包咯。OK， 好啦，跟住其他嘅材料咧就包括鹽、cooking wine、oil、pepper 同埋呢個 cornstarch。OK， 嗰啲粉。OK， 咁咧而家咧第一步咧就係講解薯仔先，但係咧我想講多兩樣 optional 嘅材料。呢兩樣 optional 嘅材料咧係隨得你嘅。加咗落去就更加超級好味，但係就要多啲嘢搞啦。第一樣就係蝦，譬如咧你買一包嗰啲急凍嗰啲蝦有10隻嘅，咁你整午餐每餐就撈2隻落去，就係咁樣嘅啫，撈埋落去嘅蝦。你可以搣咗殼佢先，搣咗殼佢解咗凍，解凍咧蝦咧就係你將佢成包擺喺雪櫃下格，第二朝瞓醒覺起身，揾啲水再浸多佢半個鐘頭到，就搣殼，搣咗就可以用噶啦。搣咗殼之後咧，揾啲鹽，半羹鹽，少少白胡椒粉，醃佢15分鐘就可以用噶啦。呢個係蝦，隨得你嘅。如果你買咗啲蝦係搣咗殼嗰啲咧，通常嗰啲西人嗰啲搣咗殼嗰啲蝦冇咁好味嘅。喺唐人或者西人超市買嗰啲有殼嗰啲未煮嗰啲蝦啊，買翻嚟解凍咧特別好味。呢個第一個 optional 嘅 ingredient 就係蝦。第二個咧就係青豆或者粟米，OK， 少量撈落去嘅最後，咁我陣間會講嘅啦。但係咧呢兩個係因為 optional 嘅咧，咁所以咧我哋講咗主要嘅材料，淨係得兩樣啫，就係薯仔同埋牛肉粒。好，媽咪咧而家示範批皮先。嗰啲薯仔咧你唔批皮都得嘅，你可以用一個牙刷，係專門攞嚟煮食用嘅。擦乾淨個皮喺個水度洗乾淨，佢係食得嘅薯仔皮。OK， 但係如果你中意批皮都可以買一個呢啲peeler，咁咧就自己小心啲。OK， 1蚊市場有，周圍有噶啦，小心啲，因為你唔好批到隻手啲皮啊，向外批咁就唔會批到隻手啦。同埋咧批嘅時候咧要小心，因為個薯仔濕滑咧，跣手就會批咗落手指嗰度噶啦，所以一定要小心。就係因為批皮麻煩，同埋皮其實好有營養咧，所以我就中意洗乾淨佢食埋嘅。但係媽咪咧就中意批咗佢，隨得你自己決定。咁而家首先批好啲薯仔先。好啦，咁咧我上次已經講過啦，因為咧你哋用刀比較渣，所以記住咧，你哋唔識磨刀咧，一把刀用咗1-2年冇用咧，就揾啲厚報紙包住抌咗佢。一把刀可能幾十蚊嘅啫嘛，用2年你咪抌咗佢咯。我識磨刀，我可以自己 sharpen 佢。你唔識 sharpen 咧，你用2年佢鈍咗、崩咗，你就抌咗佢啦。因為咧把刀唔利咧係最容易受傷、切到手嘅。OK， 因為你太大力㗎嘛。OK， 好啦，個薯仔或者洋葱一樣嘅，以前講過啦。你唔識控制壓弓，尤其是洋葱咧，唔知點切，驚切到手咧。第一下咧，你首先用個大叉。買個有咁大得咁大嘅叉，吉住佢先。第一下咧就係用叉住咁樣切，係咪得？咁樣切開佢一半先。切開佢一半咧，佢咪有2個 flat surface 咯。咁跟住咧，你就將個 flat surface 咁樣，咁咪容易切咯，係咪？隨得你嘅啫嘛，切粒你中意點切都得㗎。嗱，譬如我咁樣。我冇切得媽咪嗰啲咁靚，但係 OK 一樣係可以。總之一粒粒一嚿嚿 ，OK。
一粒咧大概係1個 cm cube，但係隨得你嘅，你中意大粒啲都得，唔使切咁耐。OK， 嗱佢有個 flat surface 係咪易切好多啊？嗱咁樣，咁樣，咁樣，嗱咁樣係咪唔會咁容易切到手啊？第一下咧圓碌碌嘅時候係最容易切到手嘅，你就揾個大叉篤住佢，切咗嗰下先，製造咗2個 flat surface 出嚟，跟住先慢慢切。咁而家咧就冇咁容易切到手噶啦。好，切晒啲薯仔先。好，而家媽咪用佢嘅方法，佢就係咁樣切一片片厚厚地嘅先。嗱，記住小心唔好切到手嚇。你唔需要咁大把刀嘅，你攞嗰啲細少少嗰啲刀啲一樣得嘅，好似把鋸咁樣嗰啲。嗱，你睇到媽咪點樣將一個薯仔變咗一片片，跟住一片片變咗一條條，一條條就變咗一粒粒。就係咁啦 ，OK。由於我唔想條片太長咧，咁我而家暫停先。但係你已經明白點切啦。OK， 啲薯仔粒切好晒之後咧，就要揾水浸，跟住落鹽嘅。嗱，頭先我切嗰啲咧，媽咪鹽唔夠細粒，佢照切再細啲。OK， 你自己中意幾大幾細咧，你可以自己 experiment 嘅，冇規定嘅呢啲。OK， 但係咧個原理咧就係咧，你切得越細粒咧，一間淥水嘅時間就越短。越大粒咧就要淥耐少少，如果唔係唔夠腍。好，咁呢啲薯仔粒咧，媽咪咧就話咧要浸一陣水先嘅，攞啲乾淨嘅凍水啦，水喉水啦，攞一羹鹽落去浸下佢先。浸大概幾耐咧？浸大概幾耐？5分鐘。5分鐘。啊，浸5分鐘先，浸鹽水。OK， 而家咧就將啲牛肉條切做牛肉粒。OK， 你如果買一嚿牛肉翻嚟咧，一樣得嘅。牛肉你咪切咗佢，一嚿變咗一片，一片變咗一條，一條變咗一粒，切幾次。如果你開始已經係一條條寫住 stir fry 嗰啲 beef 嘅咧，咪容易啲咯，因為佢已經係一條啊嘛，咁你咪切粒就得啦。OK。小心唔好切到手啊嚇！你哋又係好啦，基本上咧就係將呢啲一條條嘅牛肉咧切咗佢就一粒粒，又係大概1個 cm cube 咁上下啦。OK， 同嗰啲薯仔差唔多大細粒。OK， 好啦，我哋一陣間再講。煮食油大概1羹。料酒 cooking wine 2羹，甚至多啲都得。一煎就蒸發㗎啦。胡椒粉啊，我漏咗，其實好少糖。唔係少少鹽，少少嘅意思即係好少，落少少落。咁咧撈勻佢先，因為一旦落咗嗰個 cornstarch 叫做生粉咧，佢就蒸埋一堆㗎啦。落少少煮食油落去咧，等佢滑啲，同埋個粉嘅意思一樣。cornstarch 頭先爸爸講嘅，咁多嘅牛肉落幾多咧？我都係睇人哋啲食譜講。大概3個呢啲細羹，冇咁焦喎。如果你落得太多就太焦，焦到一嚿嘢煮嗰時就諗係啲粉，整唔到啲肉落去。但係咧就俾心機撈，而家撈緊嗰時咧，嗰啲薯仔已經浸到咁上下。料酒係多啲嘅，我係整。
好，由佢醃一陣。好啦，我頭先講過，如果你落啲 optional 嘅材料，例如蝦嘅話，你每餐當佢2隻，你食午餐就10隻啦，一包大概10隻到。解咗凍，搣咗殼，落啲鹽醃下佢，咁啊準備一陣間咧同個牛肉一齊煮嘅。OK， 咁嗰啲青豆同埋粟米咧就你揾啲滾水淥一淥佢，撈起佢準備用。但係青豆、粟米同埋蝦咧係 optional 嘅，落咗去更加好味。好，咁咧就預備定一煲滾水係愛嚟烚個薯仔嘅。OK， 咁而家咧將頭先醃咗5分鐘鹽水嗰啲薯仔咧抌落去，大概煮佢5分鐘。嗱，睇住個鐘嚇，太耐咧就會散晒，變咗 mashed potato；唔夠耐咧又太實。將啲薯仔抌晒落去先。好啦，烚佢5分鐘。好，媽咪話咧個樣已經好腍，所以3-4分鐘已經撈起。你哋可以自己 improvise 嘅，覺得佢太腍咧就即刻撈起嚟，少少7成熟就得，因為一陣間仲要煎嘅。OK， 而家撈起佢先。好，嗰個薯仔咧其實係煮2次嘅。頭先第一 part 就淥啦，第二 part 就係煎嘅，燒熱隻鑊，落啲油。OK， 一陣間啲薯仔粒咧係倒落煎嘅。嗱，要揾個 strainer 咁樣嚇，咁啊唔會將啲水倒咗落去啊嘛，嚇，乾乾地咁抌落去煎下佢。即係咧頭先烚咗佢7成熟噶啦，而家再煎多3成，煎佢，煎香佢嘅啫，我諗係，可能大概煎3分鐘、5分鐘咁上下啦。嗱，咁你哋見到咧，媽咪而家得閒反下佢嘅，咁而家咧係煎咗2分零鐘。嗱，你見到呢啲薯仔咧有少少輕微少少啡啡地，有少少煎到香香地咁啦。見唔見咧有少少啡啡地啊？咁咧就開始有少少好味嘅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媽咪咧就要落少少鹽落去嘅。而家咧就嚟炒咗5分鐘噶啦。OK， 落啲鹽落去，因為淡茂茂唔好味嘅。OK。咁落個鹽咧，又兜勻佢啦。好啦，咁咧而家準備落啲頭先醃好嘅牛肉粒落去啦。但係咧，我哋除咗牛肉之外咧，炸帝如果你想落蝦，就已經醃好㗎啦，準備可以落㗎啦。青豆或者粟米咧，你頭先用滾水淥咗1分鐘嘅，撈起咗平乾水，而家連埋啲牛肉一齊倒落去。嗱，生㗎啲牛肉就咁倒落去。我諗炒佢3至5分鐘到啦，炒到啲牛肉同埋蝦熟晒啦。OK， 青豆同埋粟米如果你落嘅話咧，佢就已經係頭先淥熟咗㗎啦，就唔緊要。但係啲肉咧就要搞到佢熟，就唔好太耐喎，太耐咧又太韌，蝦又係。我諗3至5分鐘到啦，撩佢。嗱，牛肉咧最易睇㗎啦，佢熟嘅話咧就由紅色變咗啡色嘅。嗱，如果你食呢啲牛肉粒咧，有個好處就係你唔使買太貴嘅牛肉嘅。牛肉平貴咧就係計乎佢硬定係軟，越軟腍嗰啲咧就越貴嘅。OK， 牛扒嗰啲靚嗰啲腍嗰啲咧係好貴嘅。OK。越平嗰啲牛肉咧就越韌嘅，但係韌唔怕喎。你譬如你買嚿平牛肉，但係你切到一粒粒，
咁你唔覺韌嘅，因為一粒粒好細粒噶嘛。OK， 咁變咗咧呢個係一個平嘅食牛肉嘅方法。好啦，呢個時候你 imagine 下，如果有蝦喺度咧，個蝦咧會由白白地即變咗粉紅色，就表示佢熟嘅。OK， 咁一樣係3至5分鐘一齊炒佢就得㗎啦。記住咧，啲蝦同埋牛肉咧係乾乾地嘅落去㗎嚇，唔好成兜水啊，唔得㗎，因為呢個餸係乾乾地嘅。嗱，你見到媽咪咧頭先咧熄細咗個火，因為驚佢燶啊嘛，擰細咗少少，咁咧就等佢唔好乾晒 ，OK。嗱，而家已經炒咗2分鐘啦。其實我諗3、4分鐘得㗎，唔使5分鐘。OK， 你睇到佢個樣，啲嘢開始全部變晒色咧，就得㗎啦。嗱，媽咪咧啱啱又再熄細咗個火。OK， 佢而家暫時熄咗佢。暫時熄咗佢，其實都仲係煮緊嘅，因為咧個鑊好熱噶嘛。佢而家驚佢燶，咁所以暫時熄咗佢先。同埋你周圍揾下啲牛肉冇血咯喎，紅嗰啲血跡，其實就真係已經熄得火。拎過嚟太驚人，拎過隔離。其實咧而家係炒咗已經得㗎啦4分鐘嘅啫。3分幾4分嘅啫。因為啲牛肉我切得太細，但係頭先我見到血色，所以我較細火。頭先爸爸留意到。嗱，記住咧，唔好熟得滯，熟得滯咧牛肉同埋蝦都會好韌，唔好食嘅。係啊。OK， 咁我哋咧而家咧暫時停咗佢先，陣間 show 俾你睇最後個 end product 係點樣嘅。媽咪咧就用一個咁樣嘅兜咧，大嘅湯羹咧容易起啲。OK。哇！你睇下呢個 end product 最後呢個幾靚，佢個好處就係咩咧？佢唔使加飯，佢本身就係一個餐嚟嘅，有薯仔有牛肉。如果你有蝦有青豆有粟米咧，就仲更加好味。OK， 咁咧晚餐又得，你帶 lunch 一樣得。佢仲有個好處喎，就係咧你中意叮熱咗佢食就得，雪櫃攞出嚟凍食一樣好味嘅。OK， 咁咧就譬如你咁樣一個 meal。加一紮西蘭花或者加啲沙律，咁已經係一個好有營養嘅一餐。薯仔同埋牛肉都係好有營養嘅，咁所以我希望你哋兩位咧一定要學呢味嘢。佢整嘅過程咧係相對地容易嘅，你一次整食4、5日 ，OK？ 你淨係食晚餐嘅，咁你咪整5次咯，整5餐咯。如果你整lunch 都係食佢，咁你咪直食10餐咯，自己計晒啲材料嘅份量，一次過整咗佢，整2個鐘頭咧，個半鐘就夠㗎啦。整個半鐘頭咧已經食好多日㗎啦，烚啲西蘭花加落去咁啊已經得㗎啦。OK， 一定要學咗佢，唔該。